唔知道大家咧聽到呢個直線循跡唱臂要諗起啲咩啦？會覺得好好聲、好複雜、好難調校，又或者好貴啊？咁我今次咧同大家分享一款直線循跡唱臂咧，佢係用到氣浮噶，但係個設計咧都好簡單。咁我覺得調校咧一啲都唔複雜啊。咁同埋聲音咧有一定水準啊。咁啊至於價錢方面啦，咁我覺得咧因人而異，但係我覺得佢咧係值嘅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Hi-Fi 發燒台，我係Lee388。今次咧同大家分享一個咧嚟自丹麥嘅品牌 Berman Audio。咁佢哋可以話咧係一個氣浮唱盤同埋一個氣浮唱臂嘅專家。咁啊，今次分享咗一個咧佢哋嘅中級型號 Moody， 一個氣浮續成嘅黑膠唱盤，同埋一個 Four， 一個氣浮嘅直線循跡唱臂啊。咁大家睇落去咧，佢保持翻呢個北歐嘅簡約風啊。但係大家唔好睇佢好簡單喎，佢出嚟嘅聲音咧都有一定水準㗎。所以今次咧就拍片同大家分享啊。如果大家想了解更加多咧，咁就唔好行開腳睇落去啦。咁同埋大家睇緊條影片咧，仲未訂閱 Hi-Fi 發燒台咧，就快啲訂閱啦。咁你訂閱咗之後咧，就會收到好多影音嘅資訊啊、黑膠啊、CD 嘅分享啊，或者呢個發燒友嘅家訪。好，唔講咁多，開片。Up in Spanish Harlem, she is a special one. She's never seen the sun. She only comes out when the moon is on the run and all the stars are gleaming. 先同大家介紹呢個 Moody 嘅氣浮續成黑膠唱盤啦。佢嘅底座咧係一個實心合成嘅物料去做成㗎，咁再用呢個 CNC 咧一體裁切成型啊。咁啊底座下邊咧就裝咗3粒咧可以調校水平嘅機腳，咁啊底座上邊咧有2個撳手掣，咁啊分別係一個開機同埋一個選擇33又1/3同埋一個45轉啊。而且咧真係好簡約㗎，因為咧連呢個33同埋45嘅絲印字樣咧都冇啊。不過咧用落就知道咧，近住轉盤嗰邊咧就係呢個33轉。而仲有2粒咧比較細嘅按鍵咧，就係嚟微調呢個轉速。咁呢個黑膠唱盤咧係一個帶帶動嘅設計啊，咁啊用咗呢個 DC 摩打驅動，而摩打咧係裝咗喺個唱盤底座下面嘅。摩打同埋底座之間咧就有呢個離座嘅交戰啊，咁嚟吸收呢個摩打嘅震動，杜絕咧震動咧傳到黑膠唱盤上邊啊。仲有呢個電子控速，令到個轉速咧個準確度更加高啊。咁啊據廠方所講咧，佢哋用到呢個儀器級嘅 Burren and Care 嘅測試儀器咧，去量度呢個轉速啊。咁啊轉速嘅誤差咧低過呢個0.003%啊，相當厲害啊。至於呢個鋁合金嘅轉盤咧，有7.5公斤重啊。咁原廠咧就跟咗2個有螺絲嘅手抽啊。咁啊裝轉盤嗰陣時咧更加容易同埋方便啊。咁另外咧就跟咗一塊咧3mm 厚嘅唱片墊啊。咁可以令到黑膠咧冇咁容易刮花，同埋有吸震嘅功能啊。Moody 咧係一個氣浮續成嘅黑膠唱盤啊，所以當然咧就要有氣泵啦。咁啊，當未有氣供應嗰陣時咧，就算推個轉盤咧，佢都唔會喐噶。咁啊，當撳一下底座上高啲撳手掣嗰陣時咧，就會有呢個空氣供應。咁嗰陣時咧，輕輕力推呢個轉盤咧，佢都會轉動噶啦。咁而呢個氣浮原理咧，就喺個底座上邊咧有一個出氣口啊。咁啊，當有空氣排出嗰陣時咧，就會喺呢個轉盤同埋底座之間咧形成咗一層咧好薄嘅空氣膜啊。咁啊，令到轉盤咧微微咁樣浮起，咁樣咧轉盤轉動嗰陣時咧就唔會有呢個摩擦力同埋噪音啊。咁而呢層空氣膜咧仲有呢個吸震嘅作用啊，所以呢個氣浮黑膠唱盤嘅好處咧就係相當之靜啊。原廠咧就跟咗一個咧全封密式嘅氣泵啊，咁裏邊咧有呢個緩衝嘅氣缸，咁啊減低咧充氣嗰陣時咧產生嘅脈衝啊。咁呢個氣泵裏邊咧就裝晒呢個隔音，所以非常之靜啊。咁啊就算充氣咧都完全冇聲啊，好似呢個試音室裏邊咧，我放喺呢個機架旁邊咧都冇問題啊。不過咧就唔好擺喺同呢個黑膠唱盤咧同呢個機架上邊啊，因為咧始終都有少少震動啊。另外氣泵背後咧有呢個可換式嘅防塵網啊。咁同埋咧可以同時供氣俾呢個氣浮唱臂啊。
咁啊氣泵個開關咧就喺個唱盤底座上邊啊。咁啊當呢個轉盤咧停轉2分鐘咧，氣泵咧就會自動熄機，所以操作咧都好簡單方便嘅。人人隨意點唱，一樣那些歌，唱吧，也夜來公式的拍掌。如何在你心窗一角，朦朧呈現我的愛，縱是驟晴驟雨，總管紛紛暗。呢個黑膠唱盤咧，另外一樣特點咧，就係除咗裝原廠嘅唱臂之外咧，仲可以裝多一支咧9寸或者12寸嘅唱臂啊。咁可以咧同廠方咧訂製個臂板，咁啊裝喺個唱盤左側咧就可以啦。廠方提到 Ford 呢支氣浮直線循跡唱臂嘅設計咧係好簡約㗎。咁啊其中嘅原因咧就係越少部件咧所產生嘅諧震機會咧就越少啊。咁啊自然更加好聲啊。咁同埋呢支唱臂嘅臂管咧係雙層碳纖嘅設計啊。臂管裏邊咧有適當嘅阻尼，而臂管咧就裝咗喺個鋁合金嘅圓筒上面啊。咁呢個圓筒咧就啱啱咧就套咗落去呢個氣管上高。咁呢個金屬嘅氣管咧上面嘅平均位置咧有呢個出氣口啊。咁啊當然啦，呢個出氣口嘅位置同埋呢個大細咧都經過計算㗎。咁啊當呢個空氣排出嗰陣時咧，就可以將呢支唱臂浮起啊。咁啊令到佢完全冇摩擦力。咁啊唱臂咧就可以全無阻力咁樣咧左右移動啦。咁啊唱臂嘅尾舵咧同嗰個臂管咧之間有3粒嘅膠墊啊。咁啊方便調校個唱重之外咧，仲可以減少諧震嘅機會啊。咁最後啦，唱臂裏邊咧就用咗一個 Lips 嘅編織高純度嘅銅線啊。咁啊直接咧焊接到唱臂後邊嘅顛插上高啊。其實咧，之前我都有試聽過咧 Burman 其他款式嘅氣浮軸承黑膠唱盤，同埋呢個氣浮直線循跡唱臂啊。咁嗰陣時嘅體驗咧，同今次咧一樣咧，我都覺得好滿意啊。咁同埋咧，我都好喜歡佢哋嘅聲音表現啊。咁啊，大家望落去咧，個黑膠唱盤同埋個唱臂咧，個設計好似好簡約啊。咁其實佢裏邊咧個加工精度咧做得好好啊，變咗金屬同金屬之間咧好夠緊密啊。咁咧就可以用好細嘅氣壓咧，就可以將個轉盤浮起，可以將個唱臂浮起啊。變咗個氣壓唔使咁大咧，嗰個氣泵咧亦都可以做得細啲，亦都冇咁大噪音啊。變咗個氣泵咧，就算擺喺個試音室裏邊咧，都完全察覺唔到啊。咁樣咧就可以解決咗咧個溫差問題，就唔會咧有呢個水分凝結嘅問題啊。所以而家啲 Burman 嗰啲氣浮唱盤啦，同埋氣浮唱臂咧，其實咧已經解決咗咧以往呢一類產品好多嘅問題㗎啦。咁其中一樣咧，我好喜歡呢啲唱臂咧，就係個調校好簡單啊。因為咧，呢一啲咧直線循跡唱臂咧，其實佢嘅水平咧係相當之緊要嘅。咁嗰個氣管咧，如果係調得夠平咧，變咗嗰個唱臂咧就可以好順滑喺上高咁左右走動啦。咁個唱頭咧就自然好容易咧拾取到黑膠上高嘅訊息啊。咁啊，廠方用咗一個好聰明嘅方法去調校個水平啊。咁啊，大家咧見到佢個臂板咧，其實佢下邊咧有一個金屬條嘅。咁個金屬條咧就令到呢個臂板咧微微升開少少。咁咧跟住就可以調校呢個左右嗰2粒螺絲咧，嚟令到呢個氣管咧可以調到平啊。咁樣點樣知道個氣管平唔平咧？咁啊當然可以用水平珠啦。咁另外佢一個聰明嘅方法咧，佢就提供咗一個金屬圈啊。咁呢個金屬圈咧就套咗落氣管裏邊咧。咁如果將嗰個氣管充氣嗰陣時咧，如果嗰個氣管係唔平咧，呢個金屬圈咧自然就會左右咁樣走動啦。咁當你將個螺絲咧調到夠平嗰陣時咧，其實呢個金屬圈咧就會定咗一個某一個位啊。咁咧就知道而家個氣管咧夠唔夠水平啦。咁以往咧，呢啲氣浮直線循跡唱臂咧都有2個問題嘅。咁啊，第一個問題啦，咁有時咧播呢個黑膠咧會有過唔到線嘅問題啊，會跳線啊。咁我今次咧試聽呢支唱臂咧，我試聽咗咁耐咧，我都未試過有一次跳線啊。咁我相信呢個原因咧，
就係佢嗰個氣管咧嗰個水平咧，即係可以調得好準啊，所以令到咧嗰個唱臂咧可以喺上高咧好順滑咁樣流動啊，變咗就唔會有跳線嘅問題啊。咁啊，第二個問題啦，就係話咧呢一啲氣浮臂咧通常都冇乜低音啊。咁我覺得咧而家呢個唱臂咧就完全冇乜問題啊。最主要原因咧就係佢裏邊嘅金屬加工咧做得夠好啊，變咗咧嗰個空氣膜咧係好薄啊，佢就唔會話咧射走咗啲低頻能量啊，所以我覺得今次聽呢啲唱臂咧個低頻表現咧都好好噶。今次咧試聽完呢個盤臂組合咧，咁我覺得咧佢嗰個背景咧真係相當啲靜嘅，好夠漆黑㗎。咁同埋咧，佢亦都好準確㗎，可以將嗰個唱頭嘅特性咧圓圓滿滿咁反映到出嚟啊！亦都可以將咧呢個黑膠裏邊嘅信息咧好準確咁樣發掘出嚟啊The greatest thing you'll ever learn is just to love and be loved in return. 咁呢個組合咧本身嘅音色咧都唔重嘅，咁同埋咧當你播黑膠嗰陣時咧，可以話咧由頭到尾咧都一樣咁穩定啊！咁啊播人聲嗰陣時咧，嗰把人聲咧真係好似係釘喺中間咁樣啊！咁同埋伴奏樂器咧，即係好似吊住喺個人聲背後咁樣啊！咁啊成個畫面咧都好夠立體啊！咁同埋咧定位感咧都好清楚啊！咁用以前嗰啲寫稿術語咧，真係可以話觸手可及啊！咁同埋咧，佢嗰個空氣感啊，個活生感都好，亦都可以將嗰個低頻咧原原本本咁發掘出嚟啊！ But can't begin to know the meaning of, and yet we're not too young to know. 最後啦，我覺得呢個盤臂組合咧，適合一啲咧追求高傳真度嘅發燒友啊，又或者咧，你而家用緊個唱頭，你想好好咁反映到個唱頭啲音色出嚟咧，我覺得呢個組合咧都適合㗎。咁至於個組合有啲咩缺點啦？咁我覺得咧，佢最大缺點咧就係個唱片墊啊。當我每一次咧擺張黑膠落去咧，想攞出嚟嗰陣時咧，嗰個唱片墊咧好容易咧就會黐住張黑膠咁走出嚟啊。咁變咗咧嗰時好驚咧整親個唱針啊。所以我建議大家咧都可以用一啲 Blu-Tack 或者好薄嘅雙面膠紙，將呢個唱片墊咧黐咗落去呢個轉盤上高，就可以解決呢個問題啦。好啦，今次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。大家記得分享、訂閱、按讚 Hi-Fi 發燒台，咁同埋咧加入咗我哋嘅會員制咧，會有啲專屬影片可以睇得到㗎。好啦，下次見。